英超第30輪，利物浦對住熱刺啊！啱啱過去嘅週中啦，兩隊喺歐聯賽場上面都用咗後備門將，但係兩隊都要輸波啊！唔知翻到嚟英超賽場邊一隊會爭翻啖氣呢？我係識少少扮特啲亞仙奴球迷佩芝。曼聯對住維拉啊，爭歐聯席位嘅6分波啊嚇！維拉近況咧麻麻地啫，曼聯要贏真係唔難，睇發揮睇自己啦！大家好，我係正經睇波波士 MJ。歡迎收睇今集乜波都追，大家好啊！咁終於嚟到呢個英超嘅正常禮拜啦。係啊，嗱，但係咧啱啱過去週中有好似踢咗好多波啦，佢週末又好似踢咗好多波。係。哇，好似好耐冇見過曼聯咁喎，點解嘅？喂，哎呀，俾你咁樣遊一遊添，即係我同大家分享下先。我哋呢一場第一節咧就會講曼聯對維拉嘅，咁咧我哋都即係幾經思量啦，同大家講下咪後咧，我哋就喺度激烈嘅討論，究竟將曼聯維拉呢場擺先啦，定係將我哋陣間會講嘅利物浦熱刺擺先咧？我最後揀埋曼聯維拉呢場嘅。咁啊，曼聯維拉呢場咧，即係嗰個negative 嘅位就喺度啦。曼聯好耐冇踢㗎啦喎，咁樣咩啊？咁咪投得多咯，投得多咪真係出盡全力咯。即係投得多嘅其中一個即係背後嗰樣嘢咧。點解我要踩翻佢嘅？背後嗰樣嘢就係即係冇歐洲賽啦。我知你嗰個潛台詞，你冇歐洲賽喎。仲要咧，上個禮拜係足總杯啊嘛，今個禮拜先叫有翻週末嘅英超啫嘛，上個足總杯都冇踢噶嘛。跟住即係歐洲賽嗰度，歐洲賽又冇啦，係啦，咁所以大家即係而家個世界好快嘅，尋日發生嘅事咧，今日有啲有少少 out 嘅，所以10日冇踢咧係有少少記憶模糊嘅。係咁，但係如果 update 翻嘅話，大家知其實點解曼聯對住維拉呢場係咁重要咧？因為講緊其實都係爭連呢個前4嘅一個6分波啦。咁而家佢哋咧排第3、第4位啦，咁但係其實個分數係一樣嘅喎。咁不過曼聯就要呢個得失球差咧，就叫做有少少贏緊維拉啦咁樣。咁所以我覺得呢場絕對係值得講㗎。係咁for 呢個傳統球迷啦，或者係呢個叫做好多英超嘅球迷咧，如果踢歐洲賽嘅時候咧，假設你即係譬如我啦嚇，今屆咧就冇自己嘅球隊參與歐洲賽嘅，但係有時咧都會幫英超球隊打氣，就覺得如果英超球隊喺歐洲賽嗰度即係叻啲咁樣咧，一嚟就個席位又容易多啲啦。原來因為你啊！原來係因為你喺後面喺度登嘅。未知嘅，睇埋次回合先。咁所以咧即係如果我喺度即係叫做呼籲下其他球迷咧支持曼聯，就係點解咧？如果即係假設啦嚇，如果你係非曼聯球迷，咁如果維拉咧能夠係跌落去啲，咁咧嚟緊內屆如果真係英超有5隊出賽嘅話咧，就有機會係5個傳統強隊啦。咁啊，即係最夢幻陣容出賽啦，咁啊，可能就唔會咁易全部一次過俾人企好晒咁樣。因為其實啱啱過去嗰個星期咧，就係即係大家知歐聯嗰個戰況上面就係冇一隊英超球隊係可以全身而退嘅，即係攞到3分而回啦，即係我哋所謂嘅攞到3分就贏波啦。咁但係因為嗰個係首回合啫，咁啊所以要睇次回合究竟係打成點啦。咁大家都覺得喂，如果啲英超球隊都出晒局咁滯，就要等曼聯嚟拯救大家啦，內街。你哋係咩羅賓漢啊？拯救自己先算啦。咁拉一拉少少咧，即係下個禮拜當然有歐聯啦。頭先個話題咧就係嗰幾隊英超球隊咧有3隊真係凍過水嘅，即係3隊都係落後3球，真係幾令人意外嘅。即係話我全部贏唔到啦，全部都係打和啊咁樣咧，都即係話輸1球啊咁樣咧，都未係好 worse 啦嚇。有3隊波都輸3球咧，嗰個真係有啲令人意外啊嚇！分別曼城啦、車路士啦，同埋就係熱刺嘅。咁嗰幾隊我哋一陣間就會再講啦。咁因為利物浦其實都輸1粒嘅，不過講到尾就係嗰邊係因為地獄主場嘛。但係翻到嚟主場，我相信會好啲嘅。咁但係呢兩隊就係即係曼聯就唔使打錢啦。咁不如都講下曼聯，你覺得個信心大唔大咧？我個信心梗係喺度啦，我真係調翻轉，我問下你先。即真係俾你揀嘅話咧，曼聯同維拉，如果你真係可以決定邊一隊出線，邊一隊踢歐冠，你應該會揀曼聯係咪啊？哇，好難揀。定係愛馬利你都仲對佢有愛咁樣咧？我覺得今年維拉係其實兩隊俾我嘅感覺咧都幾過山車。因為咧曼聯就一段時間跌檔咗，跟住就即係艾摩連大家覺得唔 OK，跟住炒咗，我諗住唔掂啦，點知卡維克尼拯救曼聯，真係一波幾連勝或者不敗嘅戰績。其實對於曼聯嚟講，我諗好多球迷都冇諗過啦。連我哋嗰陣開頭一被炒嘅時候，咪開咗個直播嘅，其實我諗前6定唔知點樣都收貨啦。咁但係而家我聽到好多曼迷都覺得喂，
起碼爭到個前四，因為其實都喺個競逐嘅位置上面咁我覺得都好合理嘅，即係將嗰個所謂嘅目標要拉翻高啲，因為始終喺嗰個上面啊嘛。咁而維拉方面其實都幾誇張，因為記得咧季初嘅時候係5場不勝，0入球，跟住中間一段又無啦11連勝喎，心諗哇咩事咧？咁跟住近排又好似跌翻落嚟喎，咁究竟係搞啲咩咧？即係維拉呢隊波，咁所以我覺得其實兩隊波咧都打一樣嘢就係好打個球隊嘅狀態咯，同埋個鬥心啊。咁所以就其實我覺得呢一場波反而係睇邊一隊鬥心更加強，能夠想攞呢個歐洲賽嘅席位，然後我覺得就會大機會可以贏到咯。係咁啊！我冇話邊隊想咯，就係覺得佢邊隊嗰個鬥心或者係嗰個鬥志喺度，反而就係可能決定性個關鍵啦。都同意嘅，佩芝即係鬥心咧，咁兩隊都唔會少噶啦，咁樣都想踢歐聯嘅。咁但係咧狀態頭先佩芝係個狀態咧，我非常同意嚇。即係有廣東話有句俗語叫做咩？寧買當頭起，下一句唔知係咪寧買當頭跌咧？唔好買當頭跌咁樣啦嚇。我 Google 過下一句，唔係啊，Google 過下一句，寧買當頭起，咁下一句咧係真係類似咁樣，即係唔好買多條。係啊，鬼唔知咩，即係冇一個好順嘅語句啦，但係大家知㗎啦。即係寧願買即係支持一啲上升緊嘅，就唔好撐啲跌落緊嘅。咁而家曼聯咧，即係雖然唔係話好好，即係都跌跌撞撞咁樣上場，即係上一輪啦嚇，10日前啊，個零禮拜之前咧，嗰個週中就係即係對面紅牌打多人哋一個咁，但係都即係踢到成皮屎咁樣咧，咁啊嘅俾紐卡素係贏咗佢啦咁樣。好似好耐未。即係好耐之前嘅歷史咁，係啊，隔咗好耐，但係恍如隔世咁樣，一個禮拜左右，個零禮拜咯，係啊，即係上禮拜冇，上禮拜週末冇，咁啊上禮拜嘅週中啦就係，係啦，我哋好多人喺度睇嘅，真係唔好提啊！因為明明對面紅牌㗎嘛，使乜咩事？真係唔值得贏，咁但係咧佢哋除咗嗰一場之外咧，都叫做即係之前個走勢唔錯啦，贏水晶宮、贏愛華頓咁樣啦嚇，咁當然都有喺韋斯咸同紐卡素失分，咁但係維拉嗰邊贏阿仙奴嘅。即係再之前太耐啦，係啦，如果再打翻就唔會贏。真係唔會。咁咧，但係維拉邊跌得仲緊要啦，即係佢哋都好多場冇贏過啦。佢哋近呢6-7場咧，其實真係贏1-2場嘅啫。咁啊譬如我哋唔好計佢週中嗰場歐洲賽先啦嚇，計佢本土賽事嘅話咧，輸過俾車路士啦，輸過俾狼隊啦，再之前嗰場係和列斯聯啦咁樣，咁都算係一個向下跌嘅走勢嚟嘅。咁啊，即係咁樣嘅情況之下咧，如果講狀態咧，正常係可以撐曼聯啦。係啊，嗱，因為其實咧，如果我哋就咁齋睇翻咧，維拉點解有段11連勝咁強咧？我個數據就係話，原來佢喺半季，即係上半季嘅時期啦，咁啊打咗19場啦，有13球都係禁區外嘅射波嚟㗎。咁當中就係即係你知啦，羅渣士有屈堅斯嗰啲好 fit 啦，尤其是羅渣士啊，即係有幾場係連續咧都可以喺禁區外嘅位置咧，即係你明知佢係嗰個推嗰個位啦，然之後就射啦，佢都係守唔住。咁即係當然呢啲我哋所謂世界波啦，遠射係比較難守啲啦。但係同時之間亦都係要好要求嗰個球員係好高嘅一個狀態。咁嗰段時間就係羅渣士狀態 fit 啦，屈堅斯狀態 fit 啦，甚至前線即係中間嘅泰利文斯啊等等啊，都係有唔錯嘅表現啦。咁但係即係數據點樣反映咧？就話其實佢哋 XG 咧係特別低嘅，好低啊！係啦，咁就係因為佢哋好少製造咧，就係喺個禁區內嘅一啲射門或者創造啲機會啦。咁就覺得反映唔到佢哋真實喺嗰個球場上面嘅表現啦，即係反而就係佢實際嘅入球原來係高過嗰個預期入球值。咁但係亦都係有跡可尋，話俾你知，其實維拉可能呢樣嘢未必會咁持久啦。所以去到而家呢個時間就會變咗，原來咧呢啲球員狀態跌緊嘅時候，佢哋就會難以去用一啲即係所謂嘅遠射去贏波咁樣咯。係啊，講得好啱啊！即係中間嗰段時間完全就係摩根羅渣士啦，佢一個嘅嗰個閃光，即係當然唔可以咁武斷就話咧球隊淨係一個啦，但係嗰段時間嘅好表現咧，真係摩根羅渣士佔據咗好大嘅重要程度。即係世界波，你除咗欣賞佢世界波之餘咧，你就可以體會到其實世界波就係咧，佢其實嗰個叫做正常發揮之下嘅攻勢咧，就唔夠立體，唔夠嗰個鋭利度啊，咁就靠啲世界波咧先至贏到。咁世界波嘅唔好處就係咧，即係嗰個球員有好好發揮嘅時候，你隊波咪勁咯。咁但係即係摩根羅渣士，大家過去幾屆睇佢有好表現嘅時候嘅，但唔係話持續可以即係場場波都突然間球王咁樣去，亦都唔實際啊咁樣。咁今屆屈堅斯啊，比較之前嗰1-2屆咧，就好似狀態有所低沉啦。咁啊，包括其他譬如話卡殊啊嗰啲咧，都好似今屆咧，即係以前喺維拉度比較出色嘅，比較有
嗰個立體程度嘅球員咧，今屆都會爭少少，所以我覺得維拉而家都幾值得擔心。係啊，嗱，卡樹就係即係叫做上半季佢可能有少少出色好表現，就係可能佢都喺進攻方面，大家都覺得哦，佢好似有啲料到喎，可以幫到球隊喺前線做咗啲唔少嘢喎。咁但係即係可能近排都有少少回落，又有機會有傷啦，都唔知出唔出到賽啦。咁所以呢啲位置都係要去考量咯。咁如果講到維拉咁弱啦，狀態又咁差啦。咁啊，即係曼聯實食冇黐人啦，又主強喎，冇錯，係淨係唯一可以擔心嘅就係輸自己。哦，即係唔係睇對手啦？真係唔係睇對手，即係譬如我就用紐卡素嗰場嚟講啦，對面打少個嗰場嘅紐卡素，講真踢得都唔係話真係十分之好，即係正常發揮啦嚇，普普通通咁樣，又唔係差嘅，但係即係普普通通啦嚇。咁你正常曼聯球員如果係打多人一個，有翻佢哋嗰班球員嘅身價同埋佢哋嗰種應有嘅水準嘅話咧，應該撳住對方嚟踢嘅，唔好話贏波啊，撳住對方嚟踢係一個基本要求啦。係唔係啊？嗰場波完全唔係咁，所以咧呢一場都係嘅啫。即係維拉，我當然都唔會捧到佢哋好高咁，但係曼聯咧，佢哋究竟踢唔踢得出佢哋應有嘅水準咧？呢個係佢出 mark 嘅。係嗱，如果即係睇翻紐卡素嗰場咧，我覺得都係即係要睇曼聯自己嘅狀態同心態啦。我哋啱啱開頭都有講過啦，究竟邊一隊更加着緊嗰個歐洲賽席位咧，可能就係決定性嘅關鍵啦。咁但係我覺得睇翻紐卡素嗰場就係當時嘅祖愛靈頓真係俾咗唔少嘅壓力喺個中場上面咧，令到曼聯非常之難踢。我記得同阿維嗰場都有講過，因為講翻紐卡素啦。咁所以就要去留意一下，究竟維拉今場有冇啲咁強勁嘅中場球員可以有嗰個壓制性喺度啦。其中一個可能就奧拿拿啦，就唔係你哋嗰個。係啊，好高。你係咪開始有少 PTSD？撈緊嚇奧拿拿喺度，住打中場。咁驚我就好驚啊！打中場好啲，起碼派膠都唔係即刻死啊嘛。係啦，同埋啲腳 OK 噶嘛。係啊。咁所以佢可能會有個硬淨度喺度咧。咁但係我知道維拉暫時都有啲傷兵啦，好似阿卡馬夏啦，咁啊另外泰利文斯啦，兩個都叫中場中嘅球員咧。咁可能都會對即係叫維拉嚟講係有少少缺失嘅。咁所以我覺得可能曼聯就冇咁難踢。喺嗰個信心上面，首先喺個中場上面攞翻啲波先。咁我覺得點都會對佢哋信心嚟講係增加唔少咯。係希望係咁啦，即係踢得翻佢哋正常嘅水準嘅話咧。咁啊同大家分享或者都問下佩芝問下大家一個問題就係咧，即係因為呢個講法我都越嚟越混淆。以前咧我哋就覺得喂以逸待勞喎，唞咗10幾日。正路即係維拉嗰邊嘅賽程又咁密啊，雖然佢即係又要踢歐洲賽啊，作客里爾去到法國咁樣，咁啊第啲損耗啊咁樣，應該以逸待勞嗰度有優勢㗎。但係咧另一個講法就係話咧，唞得太耐啦，啲球員都冇咗狀態啦，反而咧就不利佢嘅競爭嘅，所以見到曼聯雖然係有時以逸待勞咧，都唔係好有優勢咁樣。大家點睇咧？你點睇？即係曼聯嗰啲唔係以逸待勞，係以月待勞，即係你成個月都冇踢波。同埋太過耽於日落啊！日嗰個日係即係好空閒嗰日啊嘛，係咪？係啦，你日落。所以我都會擔心啊，究竟呢個係咪真係一個優勢嚟㗎咁樣？我的確可能會令到啲球員懶散咗。咁即係我哋拉開少少啦，好似有啲門將咁樣啦。我哋啱啱近期即係歐聯都見到，或者歐洲賽都見到好多門將，可能好耐冇出，的確係會令到佢哋一出就揦嘢。係啊，知司機啊嘛。係啊，我哋啱都會再講啦。咁但係冇咗個狀態，同埋因為我覺得就算你練波都唔係個比賽嗰個作戰心態，的確係會令到唔少球員所謂嗰個專注力又好啊，真係作戰嗰個概念同埋嗰個鬥志嗰樣嘢，我覺得都係有啲影響，所以未必係一定好事嚟嘅。咁但係的確有唔少球隊好似英超咁啦，你都會覺得佢哋去咗歐洲賽嘅時候，似乎唔好講係咪以逸待勞定咩，佢哋好似似乎有啲疲態咯。唔知係咪因為始終英超嗰個強度都幾高，我哋啱啱都有講啦，幾支英超球隊都唔能夠係即係叫做贏波翻到嚟啦。咁所以會唔會係因為即係喺英超嘅賽場上面都有時係比較激烈啲咧？咁身體對抗性比較高啲咧，令到佢哋歐洲賽都真係爭咁啲。冇錯。咁我本嚟留咗呢堆嘢咧，諗住喺呢個會員章節度講嘅，但係而家都提早講定出嚟啦。就係點樣咧？就係我覺得咧呢一場究竟曼聯能唔能夠提早入局好緊要啦。
即係同埋入咗局之後，會唔會好似上一場嘅對紐卡素嗰場咁樣咧？就雖然你未打少個，但係好似突然間就輕咗機離開咗，唔在線咁樣嘅狀態。入咗個片。提早去出局啊！個人咧，即係嗰啲喺度 loading 緊咧。你開頭咪提咗出局，而家提咗出局咗啦。咁咧曼聯咧，所以我覺得佢哋我本嚟想喺換章節講咧，就係可能大家都係下半場先入手，同上一次嘅曼聯一樣，即係都係下半場先入手。上一次我講呢個係幾時啊？水晶宮。水晶宮係啊。因為得一次係咁蠢，所以會記得。但係呢一場都係啊嚇，曼聯咧就最緊要就唔好太遲入局。咁但係當然啦，我都係對曼聯有信心嘅。咁祝你提早出局。係啦，會唔入咗最擔心佢會唔會突然 loading 咗，即係不在線喎，不在線上咁樣喎。咁咧，我覺得佢哋咧今場會即係維拉嗰邊嘅嗰個體能嘅應付咧，佢哋有嗰個曼聯咧，好似對水晶宮咁樣，佢哋係有個辦法嘅。佢哋對呢種嘅球隊咧，其實知道下半場先同佢谷體能，咁然後咧對面就算係睇得唔差到咧，體能上唔夠佢嚟咧，佢都有辦法 KO 到對手。咁我希望曼聯佢哋既然之前對水晶宮都係咁樣贏，咁而家對住維拉咧，應該可以用差唔多嘅嗰個戰術嘅發揮咁樣嘅部署去 KO 對手嘅。不過我都有個疑問嘅就係，究竟維拉今季或者係艾馬利上任之後，其實佢哋都係着重打防守反擊比較多噶嘛。咁我覺得佢今場可能即係就算佢嘅鬥心喺度，會唔會都係着重想打翻個即係叫做防守少少嘅戰術咧？因為始終佢哋今季如果大家見咧，佢哋入波即係點解會喺個得失球差上面差咁遠咧？就係其實佢哋入波唔算話好多，但係佢哋失波其實算少嘅。咁可能就係因為佢着重做翻好個防守。你諗下，即係佢哋上場就先失俾即係叫車路士4球，所以可能有少少即係將個差距拉大咗啦。咁但係原本嘅維拉，我一向都覺得佢哋防守係做得唔錯嘅。咁究竟嗱，曼聯大家都成日話佢哋都可能喺卡域克嘅任內啦，都係打防守反擊好啲喎。咁究竟邊隊會主攻？咁啊大鑊啦，係啊，過嚟啊，夠膽你過嚟，你過嚟啊，夠膽你過嚟。唔係嘅，我大概想到個情況點樣發揮啦。咁咧就傾向咧嗰個場波咧，雖然我覺得會好睇啦，即係我中意睇啦呢場波，但係咧會偏悶偏慢咧。卡維克係點樣嘅戰術咧？卡維克咧佢就係中意控球嘅，但係嗰啲叫做無效控球啊。佢踢波嘅時候已經係咁噶啦，即係咧佢自己就係咁啊。係啊，嗰啲傳球係100%會傳到嘅，但係嗰啲傳球係好無效嘅，即係對個進攻嘅推進咧係冇乜幫助嘅。但係控球咁啊，對住上場對紐卡素都係咁噶嚇，好多場都係咁樣嘅。咁維拉嗰邊又傾進即係比較多嘅防守咧，咁就算曼聯係好似喺個控球嗰個比率上面係多啲都好啦，但係你唔覺得佢撳住對方嚟打嘅，甚至係對方嘅防守反擊咧就仲有威脅咁樣。咁但係咧佢因為唔係嗰個咁似阿仙奴以前佢係啊華麗人射嗰陣時啊，但係佢仲衰啲，佢唔係華麗啊，佢係唔好睇㗎，係啊咁所以咧，我又覺得佢維拉嘅反擊嘅未必打得係好響嘅。因為佢哋可能集中都唔會話推得好前，唔多冒險性嘅傳球咧。咁譬如佢真係做個冒險性傳球嘅時候咧，佢都仲有好大嘅球員比例喺個中後場。防守球員係啦，咁就變咗唔會突然間就砰砰咁樣俾人哋係。即係打好多身後空位咁樣，空間又未必有嘅。咁你呢場就真係都樂觀嘅。樂觀比數會係4-0。唔得小勝啦，即係你當人哋踢咗4場咁，你分開都射入4粒。4場加埋4粒，唔咁樣不至嘅。我覺得佢哋曼聯就應該入到2粒波嘅，即係2-0或者2-1咁樣啦。嗱，我對曼聯都有啲信心嘅，我都覺得係2-1，係或者3-1。抄功課都唔算啦，2-1、3-1，即係我覺得你哋前場係入波嘅能力係比較好。多謝你啊，3-1。3-1㗎。我對我哋班進攻球員冇咁大嘅信心啊。咁你嗰2-1係邊個入啊？未知邊個入，但係咧，即係佢如果要3-1、4-1呢啲咁樣比較樂觀嘅比數嘅話咧，啲前鋒要好鋭利，或者啲進攻球員咧嗰個腳風好順。咁而家嘅譬如話石斯高啊，或者係安保姆啊、古亞佢哋咧，唔係話唔順，但係咧。即係叫做偶有佳作，就唔係長期有穩定嘅數字輸出嗰隻嚟嘅。咁啊，所以我對曼聯嘅入波就都甚至有陣時會啞火添啦，石斯高都。咁啊，所以都係有啲存疑嘅。咁所以我哋就估呢幾個比數啦，但係都覺得係都起碼有2球入到波先，即係曼聯嗰方面。係希望係啦，我哋估計啫嘛，係啊，未必準嘅。同埋佢配置嗰度估計係維拉係會有波入㗎嚇。我有，因為我覺得維拉都如果佢肯打反擊，真係去到
因為我覺得曼聯嘅後防又未去到至於咁穩嘅，的確。係咁啊，提供埋少少功課啦，做咗嘅分享埋俾大家。咁就曼聯而家我哋初盤咧係讓緊半一嘅，咁兩邊嗰個即係支持者都差唔多，咁所以我估喺週末星期日嘅10點鐘開波啦，星期日嘅時間應該都差唔多係呢個盤㗎啦。咁啊，曼聯當然係主場就熱啲啦，咁樣。咁咧，曼聯咧上嗰屆咧其實維拉都要爭歐冠㗎嘛。曼聯上屆都係早就即係輸完個歐霸杯決賽之後咧，就係對維拉嘅，幾乎係最後1、2場嚟㗎，係啦。我記得係上季最尾嗰場就係曼聯一巴打落維拉度，叫佢。係啊。即係竟然嗰次咧，維拉係咁有戰意啦，咁啊一定贏波就。即係佢應該要贏，應該上。係啊，而曼聯又一片頹勢啦，啱啱輸完個歐霸咁樣，佢又令人意外地咧就贏到呢個維拉。所以我想講曼聯咧，其實歷來咧上屆前屆都唔驚維拉嘅，上屆就1勝1和，前屆就2勝咁樣。不過今屆佢對壘咧就維拉主場嗰次維拉就贏咗2-1。因為嗰段好誇張啊嘛，即係嗰段應該係曼聯嘅頹勢，但係維拉嘅勁嘅。係啦，咁所以綜合呢啲嘅譬如話我哋初盤嘅嗰個賠率嘅走向啦，或者係佢哋嘅往績兩隊波對壘嘅嗰個交手嘅情況咧，我都覺得曼聯係真係有略勝，都幾大嘅，即係唔係略係嘛？唔係略嘅，真係輸自己嘅。就如果真係呢場攞唔到分，只有自己搞唔掂，就唔似係維拉有好大威脅嘅，就係咁啦。呢個就係結論啦。咁好啦，我哋今場就講到呢度先啦。好，跟住下一即係下一 part 就係有呢個強大戰啊，之後翻嚟講。咦 ，KK，我中意搞會員制喎。係？咁我哋要做咩啊？唔知啊，我諗拍多啲片啩。但係 KK，你係車路士女神，梗係多人睇啦。我拍片會唔會冇人睇㗎？你成班阿仙奴球迷，你驚咩啊？你大把人睇啦，仲咁講？不過唔緊要，我哋咁多主持應該大把嘢睇嘅。冇錯，仲要多啲人裝會員咯。我哋多啲資源，咪請多啲主持，做多啲唔同嘅片咯。聽講呢，仲好似好多女女會加入我哋添啊！係，咁到時我哋夠多人就可以搞個大型嘅睇波 party，喂正啊！係啊，快啲啦，加入會員先啦！點樣整啊？呢度，你都要啊！快啲啦！嚟到第二節啦，嗱呢兩隊咧，我揀咧都喺呢個歐洲賽咧，都可以話有少少唔係幾好嘅經歷嘅球隊嚟嘅。即係啱啱過去嘅歐洲賽。過去歐洲賽啦。係啦，就大家都輸波而回啦咁樣。咁啊，但係叫做傳統嘅 Big Six 大戰啦。喺過去幾屆咧，我哋毫不猶豫將呢兩隊嘅對壘應該係擺上封面嘅。咁啊，但係今日點解會將佢即係猶豫最後擺咗嚟第二節講咧？咁樣，因為而家熱刺真係哇水深火熱喎。係啊，嗱，因為冇咗 Flank 之後咧，即係法蘭啦，咁而家就換咗杜陀啦。咁哇！大佬佢係杜陀唔係華佗啊嘛，你明唔明啊？即係佢華佗佢都仲可以再世，然後幫你扭轉個局勢。而家唔係啊，佢都就嚟俾人炒啦。佢係暗黑華佗啊，越醫越病嗰啲啊。咁如果你咁講係，因為以往咧 Frank 佢教嘅時候，佢歐洲賽成績都算唔錯啊嘛，而家連歐洲賽都搞到咁。嗱我咧就我唔係熱刺嘅仇人啦，雖然即係阿仙奴向熱刺係死敵啦，咁但係我喺度咧都講一啲即係熱刺球迷應該唔啱聽嘅説話。就係咧管理層即係咁樣去執教隊球隊咧，都係死有餘辜嘅。即係炒股老石師，我聽即係外國傳媒啲外國嘅熱刺媒體都係類似咁講啦，啲球迷對類似咁講啦。即係當時你唔應該炒普石嗰度，炒普石嗰度咧就未必係請法蘭克過嚟，就未必啱 DNA。咁法蘭克過嚟都算啦，你再炒佢都算啦。你請個即係杜陀都唔知邊度揾翻嚟，即係意甲啦。新喺領隊呢個界別算係比較新啦，比較經驗冇咁豐富啦嚇。咁喺意甲嗰邊帶住祖雲達斯嘅強隊，亦都係即係乏善足陳啦。跟住過嚟英超亦都唔算係一個即係好有英超熟悉，一定係冇噶咁樣嘅領隊過嚟。咁如果即係真係熱刺 touch wood 真係要講翻嘅話咧，我諗管理層要負最大責任啊。同埋我覺得而家咧熱刺都未揾到好好嘅方向啦。以往就紐路，跟住樸斯迪嗰個，你諗下兩個已經係好唔同即係叫戰術風格嘅一個教練啦。跟住法蘭又係唔同嘅，咁而家杜陀就真係我啱啱好似 MJ 咁講，你根本都唔知佢係有冇料啊一點。大佬我帶表都唔帶杜陀啦，帶都係帶 Rolex 啊！你明唔明啊？即係你應該係要可能係，如果你真係想件事變好啲，應該係揾個好啲嘅教練。即係你嗱，例如你揾 Frank，你都會有少少會諗唔明點解去揾 Frank 咧，因為 Frank 喺即係可能佢係教賓福特聯賽啦，咁但係如果你 aim 係一個叫做前四嘅球隊，或者真係爭冠嘅話，你成個嘅球隊嘅規模啊，其實係完全唔同嘅喎。咁你話即係以往賓福特
而家冇咗法蘭，都係仍然維持咗呢個狀況，反而係覺得其實係賓福特本身個球隊裡面嘅體系係做得唔錯，咁而唔好似變咗唔係法蘭嘅一個即係嘅功勞咁樣。但係當然如果你要講佢由要英冠帶領佢上嚟，即係講緊賓福特啦，其實佢都係即係有功勞嘅。咁但係只不過我覺得。連管理層都唔知自己要咩嘅時候，就會變咗好似好模棱兩可啦。咁另外好似有啲球員亦都好唔服教頭嘅所有指令咁樣啦。咁好似之前法蘭都係啦，黃迪芬嗰啲啊，定係好似唔係好想聽佢講嘢啊，或者係大家想有啲激獎啊，好似完全冇一個鬥志同埋嗰個歸向嘅心咁樣。咁變咗都係啦，唔撇開呢個戰術嚟講，其實佢哋心裏邊嗰份鬥志都好似完全冇咗咁樣。係啊，鬧亂咯，即係季中嘅時候都已經見過唔少嘅球員，譬如羅美路嗰啲咧，都係公開去炮轟個管理層咁樣嘅。咁我哋而家即係呢一集出街係星期4嘅啦嚇，咁啊唔知大家幾時睇啦嚇，咁但係咧都唔肯定啊嚇，即係究竟大家星期日睇呢場波嘅時候咧，究竟係咪導陀去帶嘅？即係而家導陀個危險程度咧，就係講到話喂，週末之前都要炒咗佢，炒佢唔緊要，我都支持，即係未必可以用佢，但係咧咁由邊個嚟帶咧咁樣？係啦，咁啊，而家風聲最大應該就係大字嘅，係咪啊？係啦，咁啊之前阿森林即係都叫炒咗大字，變咗大字而家就喺屋企度 hea 㗎。咁啊真係護級型㗎咯喎！咁而家佢呢個位係真係護級型嘅，係啦，即係你話嚟緊可能帶埋呢季尾，咁可能真係佢貨護級，因為而家真係水深火熱之中啊嘛。佢而家好似係同韋斯咸，即係嗰個降班區域都係爭2-3分、1-2分咁樣。咁所以我覺得變咗係你而家呢一刻其實冇㗎。你就一係就歐聯專注，但我唔覺得佢有專注歐聯啦。係啦，即係如果你齋睇嗰場賽事對住即係我哋啱啱嘅馬體會，咁其實都係真係個 level 稍遠。第一就大家都鬧㗎啦，點解？即係可能大家個斟酌就喺個門將阿堅斯基身上。自黑門將啦，咁但係大家都。翻轉頭去諗，其實點解會擺呢個門將出嚟咧？究竟係因為管理層方面啦，就覺得麥卡利有少少扭計喎，又話想要走咁樣，係想説佢定點咧？咁但係你講緊係歐聯16強階段喎，師兄。咁你對住馬體會揾一個係今季只係出過2場聯賽杯嘅球員出嚟守籠，仲係把守最後一關，嗰個壓力係幾咁之大。咁然後17分鐘就換走佢，然後到台仲要好似完全冇安慰呢一個嘅門將啦。咁我覺得對於一個20幾歲、22歲啫嘛，好似嘅門將嘅心理壓力係超級大咯。係啊，慘啊！即係而家熱刺基本上係呢個球員啦，唔知佢未來點樣嚇。今屆都幾難用佢㗎啦，即係短期內唔似係可以用到。咁當然最好嘅卡利奧就即係繼續把守最後一關咧，熱刺球迷可能會安心少少啦嚇咁樣。咁但係都睇嚟都盯着㗎啦。咁又係即係首回合輸咗呢個2-5俾馬體會咁樣。咁你話次回合要？即係喺自己主場啦，雖然叫做贏翻3球又談何容易咧咁樣。咁啊，對英超都好難㗎喎。係啊，又贏波都難啦，唔好話贏3球啦咁樣。好啦，咁呢一場啊，即係熱刺而家即係咁樣一池死水啦。咁係咪完全勁睇嗰利物浦我哋？嗱，咁利物浦方面咧，佢哋嗰邊好似門將都有啲，即係把守最後一關嘅門將，即係艾利臣啦，都有機會有啲傷。咁所以唔知佢哋會唔會就係用後備門將就係馬達舒維尼啦。咁啊可能都會令到球隊有少少即係喺嗰個後防嘅提搶啊，或者真係嗰啲接應嘅波上面，其實都會有少少即係撲救上面都有少少唔同咗。因為始終我覺得利物浦呢個艾利臣都係艾利臣真係都幾勁嘅，係，即係好穩陣啊呢個球員，頂級，同埋佢係真係習慣即係叫做前面嗰一隊中堅啦，安納迪同埋雲迪克，所以我覺得對佢嚟講都係一個比較重要嘅位置啦。咁但係利物浦即係近排叫好翻少少咯，但我都係覺得史諾嘅輪換係的確偏少啦，因為好似沙拿咁，佢哋我見好多利物浦嘅球員都覺得喂，其實沙拿冇汰咗好耐一段時間，咁又因為可能而家一段時間又齋戒啦，咁對於佢嚟講又可能有少少困難啦。咁但係史諾都好似好少輪換，咁其實係咪即係當咗沙拿係一定要出嗰個升嗰個位咧？佢又唔敢去換咧咁樣。但係其實如果你作為一個真係勁啲嘅教練，即係我哋好尊敬安察洛提，就因為佢真係每一隊波或者佢對每一個對賽，佢有唔同嘅戰術、唔同嘅擺位或者唔同嘅陣，同埋用唔同嘅球員。
咁係值得專業嘅地方。咁而家史諾就會俾人感覺上佢就係唔係好識變通咯。係啊，莎拿同埋家普啦嚇，即係我如果講話莎拿出嚟踢少個咧，好似誇張咗嘅。但係真係公道地 to be fair 咁講咧，如果同時出莎拿同埋家普咧，兩個人大概就加埋等於一個球員嘅啫，即係就係大概冇一半咁樣，咁即係等於真係打少個咁樣㗎啦。咁但係冇辦法啦，即係莎拿而家佢個位就仲係好似冇乜人可以取代佢咁樣，咁出佢出嚟咧，好似對面嗰個壓場感啊，牽制就間中都有。咁所以而家利物浦咧就係時好時壞啦嚇，即係譬如會失分俾狼隊，咁足總杯可以贏翻佢哋，叫做攞翻嗰個信心咁樣。咁但係歐冠嗰度又會輸俾呢個加塔沙雷，咁唔知下場會唔會又好翻咁樣？咁所以呢一場咧其實都會驚利物浦佢哋會唔會係有個即係正常發揮又係。係啊，嗱，因為啱啱講到輪換方面啦，其實我見好多人都好中意嗰個小將 Rio 嘅，即係叫安古姆安古姆夏，好似係咁樣譯，係啦。咁其實佢就係一個扭波扭得比較勁啲嘅球員，同埋有啲創造力咯，即係佢始終喺前線，大家都會睇得出沙拿有冇以往跑得咁快，或者而家嘅利物浦係咪真係可以調到咁多長波俾佢哋掃咧？好似又唔係咁，咁反而就係有時安古姆夏 Rio 咁樣，佢可以喺前線有啲即係盤扭啊，咁會唔會係同前線做多少少配合咧？咁的確都盛讚伊基迪基好多次，即係每次做利物浦嘅即係嘅場次，我哋都會講呢位球員係比較真係可能始終係新加盟英超，佢又熟悉得好快，然後佢自己嘅球感又好好，咁變相咗佢適應到呢個場地就可以運用到佢所謂即係叫做變通少少嘅踢法。咁而家沃斯又唔係真係話完全唔得啊，所以我覺得佢哋嘅配合始終都會多咗。即係我覺得如果以稱嚟講，而家雖然利物浦唔係去到最高峰嘅時期，但係都應該唔會輸。呢場賽事應該係唔會輸過。稱啊冇乜嘢輸俾熱，稱啊冇乜嘢輸俾熱刺㗎啦。咁係啊啱啊！今屆最好嘅利物浦球員應該就係伊傑特基或者叫伊傑泰啦。其次就蘇布斯黎。咁啊沃斯嗰啲就之前係因為有啲傷㗎嘛，而家都叫做復出之後咧就叫做係好翻啲啦。漸入佳境係啦。咁啊慢慢地向好，咁應該都係接班㗎啦。咁啊嚟緊之後，如果沙拿加普呢啲未必啱使嘅話啦嚇，咁啊睇佢哋。咁啊但係而家嚟到呢個時間咧咁樣，咁我到即係平衡啲啦嚇。熱刺我哋係咁講佢 negative 嘅嘢，揾到句好嘢講咧，揾得好辛苦啊！揾到。即係佢哋有講乜壓力，所以佢哋要挑戰嗰啲太過硬嚟啦，講啲現實嘅嘢。咁但係咧，熱刺雖然即係近幾場都係連敗啦，場都輸嘅咁樣。咁但係咧，佢哋有個 DNA 仲喺度嘅，就係佢哋嘅進攻仍然都還可以嘅，場都有入波嘅，近5場連敗，場有入波。係啊，咁所以呢一場咧，即係我唔理你撐邊邊啊，定係即係買上下盤啊咁樣都好啦。其實都係考慮買佢大波，不過你知。佢哋都知，咁所以咧而家嗰個即係外地初盤咧，都去到入波大細中位數咧，去到3球3球半。哇！有佢理由嘅，因為咧過去幾次利物浦同埋熱刺對壘咧，都多大比數，尤其是利物浦主場啊嚇。前季利物浦主場贏4-2，上季利物浦主場贏4-0，同埋一次係英超贏5-1，聯賽杯贏4-0，場都係。多過4球嘅入波嘅6-3會有6-3嗰次係熱刺主場，咁啊都係英超嘅賽事啦嚇，咁啊所以佢兩隊對壘應該都即係入波唔需要擔心咯。我記得咧英超有個榜嘅就話唔知利物浦對紐卡素啦，紐卡素對熱刺啦，同埋利物浦對熱刺都係特別大比數，咁所以我覺得大家都可以參考下。That's why 我哋都話我哋初盤開到嗰個水，即係嗰個中位數咁高就係因為咁。咁而熱刺我都覺得。就算後防失幾多好似上場，我哋啱啱講話歐聯嘅時候，其實好多時候就係個後防其實失咗信心啦。咁當然嗰日我覺得個地下有啲線嘅，你見基堅斯同埋雲迪芬其實兩個都係有少少線腳而即係叫失咗個位咁樣啦。咁的確令到佢哋信心係打擊好大嘅，即係去到第3球嘅時候，就成堅斯基係佢叫堅斯基，堅斯基咧。即係瞓咗喺度，已經好似有少少潰不成軍咁樣。咁對佢嚟講，我覺得個心壓力真係超級大啦。咁我見好多門將都有出嚟同佢喊話嘅。迪基亞、祖克特啊，係啦，即係嗰啲叫做名牌門將啦。咁所以我覺得對佢嚟講應該都會有少少鼓舞嘅作用啦。咁但係就係講翻熱刺，其實喺前場上面佢又唔會話因為後場失利太多或者失去信心而冇入波嘅喎。即係上場都係啦。咁啊，即係蘇蘭基。其實都係一個好有鬥心嘅球員啦，咁理查利神又好啊，泰爾又好，泰利又好啊，咁其實嗰幾位球員都係有嗰個入波嘅意欲嘅，即係 even 我記得嗰場對住阿仙奴啦，其實4-1
雖然你睇嗰個比數分差好似好大咁，但係中間大家記得，如果高隆華尼有一球咧入翻咧，有機會係2-2，其實都有機會扭轉個局勢。所以我覺得佢哋前場嘅球員其實就算後場失幾多都好，佢哋都嗰個信心，即係或者佢哋有嗰個鬥心想入波去爭取咯。係啊，佢哋而家嗰個 DNA 其實最 match 咧都仍然係普斯哥嗰個。係啦，即係個澳洲教練，佢嗰個有前冇後，係啦，佢直頭喺記者之後會講到明嘅，我哋失4球唔緊要㗎，入翻5球咪得咯咁樣。係啊，入到嘅話啦嚇。咁呢一場，但係咧佢哋嗰個後防線就要擔心少少啦，熱刺嗰邊。咁雲迪芬係停賽嘅，因為上場就攞咗紅牌啦。咁然後喺週中嘅歐聯咧比賽嘅尾段咧，阿羅美路同埋祖奧帕連拿有個即係幾嚴重嘅碰撞，嚴重到咧即係未必可以繼續。嗰個球賽啦，球證就提到吹雞都唔好再搞落去啦，咁樣踢即係重新開波。羅美路仲喺個中圈嗰度嘅，咁但係跟住佢自己都跪低，好似仲有啲頭暈咁樣。咁呢個牽涉到即係可能疑似係腦震盪啊。雖然而家我哋睇咧就未必話佢哋係出唔到嘅，但係咧點都會影響到佢哋個譬如話練習啦，譬如話佢哋再次去爭頂嘅時候嗰種心理嘅作用啦、陰影啦嗰啲咧，咁都可能會有啲影響。咁幾個咧不約而同都係嗰個後防嘅球員嚟嘅，咁所以熱刺今場咧失波就真係在所難免啦。係啊，所以我今場都可能會估到2-1或者3-2，因為以往佢哋大家都有講啦，大比數嘅交易啦。咁而我又睇好利物浦多啲，咁所以我覺得就利物浦會贏到波。但係下盤喎，利物浦咧我哋初盤讓緊球半喎。如果淨係以1球嚟落敗嘅話咧，熱刺係下盤啊。但係咧，我就覺得我對利物浦好有信心嘅，或者對熱刺嘅 net 嘅低沉咧，係好有信心嘅，係啦，係啦。咁佢哋而家個傷兵話好誇張，其實望下佢哋傷兵名單咧，可以組到2隊係嘛？比較今屆會多見嘅係古道斯啊、比坦古啊都見過啦嚇。呢個貝格和啦嚇，嗰個年輕嘅瑞典小將咁樣啦。咁呢啲係即係今屆會有得出，但係而家都係傷兵名單。即係我哋都想係話佢今場有咩傷兵，但係佢唔係佢今季有咩傷兵，即係佢係成季。有啲係成季都冇嘅。嗱，呢啲名我哋都有時都唔記得佢哋啦，古道石斯基、咁又唔會，詹士麥迪臣，即知佢哋嘅，但係今屆冇見過。係啦，冇見過啦，食少見啦嚇。詹士麥迪臣究竟傷咗幾耐啊？好耐啊！係啦，咁啊，跟住賓戴維斯喺個傷兵名單啦，奧杜拜喺傷兵名單啦，咁樣咁跟住咧，仲有嘅係烏道治，其實出過一段時間又傷翻，真係攞命。咁烏道治同埋史賓斯就有機會出到，但係都係有上陣成疑問嘅嗰個係憂慮喺度嘅。咁所以咧，而家呢個熱刺嘅陣啊，都係即係可以用嘅兵都係少啦。所以咪話熱刺係水深火熱咯。咁但係即係所以呢刻都有講到圖係唔抵幫㗎啦。但係究竟即係呢個爛攤子究竟邊個可以執到咧？我覺得好難咯。同埋未必有機會執啦。嗱，而家咧個護級形勢係咁樣嘅。即係已經去英冠啊嘛。係啊，真係有機會，我唔係黑心啊。我都覺得係。而家大概個情況啦嚇，就接近係熱刺、森林、韋斯咸3隊波咧喺尾3、尾4、尾5啦，就爭1分嘅啫。即係熱刺同埋森林就係熱刺係29分，森林同埋韋斯咸就係28分。咁啊真係即係一場波咧就決定嗰個上下㗎啦。同埋睇到個賽程，熱刺都真係幾難打㗎。佢之後都連續要對啲好勁嘅，即係叫做有可能要爭分啊，或者係唔係話打風流波嗰啲球隊，變相佢哋就係比較難打啲。就算我俾佢覺得可能打啲風流波嘅球隊或者點，佢自己嘅戰意都真係極低咯。因為好多球員，即好似羅美路啊、維卡里奧嗰啲都已經話可能季尾又走啊咁。咁對於佢嚟講，可能佢都唔使負任何責任㗎。咁佢哋咪覺得我就走咯。冇咗歸屬感啊！係啦，已經去到一個冇歸屬感嘅情況之下，所以我覺得都好難睇熱刺之後有啲咩期望。咁我見過近排咧，有人就喺 Facebook 話如果熱刺攞到歐聯冠軍，嗱嗰陣未打周中嗰場攞歐聯冠軍，但係跌落英冠嘅機率係有幾多咧？嗰啲咁都要計啲人。係，我覺得跌落英冠嘅機率就高嘅。係啊，即係而家個3隊啊嚇，我冇計列斯啦嚇，已經未再數上一隊，但係當睇多個3隊嘅話咧，我都覺得佢係最唔樂觀嗰隊。即係佢係走緊下坡，而韋斯咸同埋森林都有少少爭氣翻嘅嗰個上升中嘅趨勢，漸入佳境嘅趨勢。韋斯咸就即係叫扭路，佢開始慢慢吞翻好隊波，跟住前陣時森馬維啊、寶雲嗰啲又好似開始入翻局，即係變相咗佢就真係喺季尾嗰段時間去捉緊呢個機會向上攀緊。但係熱刺係季初可能覺得好似都唔錯喎，OK 喎，但係之後就
一路冧落嚟咁樣啦。尤其是今年啦，唔知係犯太歲啦，唔知邊個。咁所以令到佢哋好似今年都未贏過波，即係歐聯贏過啦。今年未啊？佢哋對上一次贏波咧係12月29號熱刺啊嚇。最近11場英超近11場咧係4和7負啊嚇。即係英超啊，即係喺嗰個贏波嘅嗰個上一次。佢哋歐聯有贏過嘅1月啦。今屆英超今年2026年英超賽事未贏過。點啊？就係講呢啲失敗嘅記錄，即係唔係幾好嘅記錄。好慘。都係叫做即係如果個將來即係喺呢個完季之後咧，要解釋熱刺點解會降班，假設成事嘅話咧，就呢啲解釋咯。係，我仲記得個新聞話咩？佢哋有個唔知咩總監定唔知咩，本身諗住去美國去開一場嗰啲叫咩演講咁樣啦。係。跟住話前一日俾人哋取消，係取消咗。咁其實我覺得可以值得演講啦。如何將一隊變成英冠傳統的6球隊帶到咁差咁樣係啦？但係佢哋就話咩令到點可以將熱刺變成一個商業嘅，即係叫球會或者係一個，即係可能佢個主題係咁樣啦。但係當然就會俾人大做新聞咯，因為佢咁樣突然間俾人咁樣都 cancel 咁樣。係就係大件事啊！好我有寫到我嘅估計比數嘅，咁一個即係叫做進取啲嘅比數係啦。利物浦嘅大勝係上盤，咁大勝既然都讓到球盤啦，即係起碼都要贏2球啦。咁佢哋過去有咁大手交易，咁所以咧我嘅比數係5-1同埋5-2。5-1咧就係上屆英超即係2025年嘅4月，即係1年前啦嚇。咁就係利物浦贏熱刺嘅嗰個比數。係5-2咧就係啱啱上個禮拜最近嘅，就係唔係上個禮拜幾日前啫？週中對住馬體會就輸2-5啊嘛，再輸一次2-5，冇獨有偶。咁啊5-1、5-2一個。呢個人佢話 PDS 食咗2-5。2-5好好分㗎。我覺得都要再斟酌究竟熱刺最後會擺邊個門將。維卡利奧咯，冇得揀啊！冇得揀，冇可能再出件事嘅。你真係攬炒㗎咋？唔係咁，如果維卡利奧都仲扭緊計咁樣，都焗出啦。你即係嗰個咁職業球員嚟嘅。都係咁，你有份約喺身嘅。係啊，即係出到嚟又唔會同你即係我又輸喎，咁樣又唔會嘅。哎呀咁樣，哎呀好驚啊！個波又射埋嚟啦，咁樣唔會嘅。龍門驚波，呢啲係我哋嚟。係啦，咁但係即係你話嗰個大家嗰個成隊波嘅精神面貌啊，嗰個上下一心啊，去拼盡為球隊拼搏嗰啲就一定冇㗎啦。係。咁但係佢哋球員咧嗰個基本表現咧，就維卡利奧過去咁多年睇佢，即係唔係話一個好最推崇備至嘅門將，但係佢個基本即係譬如話佢嗰啲手咁啊，嗰啲派交都唔算多嘅。OK，今年咯，係今年咯，咁冇辦法啦，係啦。而次我淨係記得今年最好嘅一場，真係我睇英超啦，就係對曼城咯。因為佢和咗曼城，佢歷屆對曼城都有啲辦法㗎，係啊，佢幾差都有，即係有時就係咁樣隔食價咯。係啊，係啦。不過今場就應該俾翻人哋食翻佢個價。係啦，因為利物浦即係今屆、前屆、上屆7次嘅對壘啦嚇，都未輸過俾呢個熱刺嘅。唔係輸過2次。輸過係啦。係啊，但係都係熱刺嘅主場。係啦，喺利物浦主場未輸過俾熱刺嘅，就係咁啦。好，他仲冇嘢補充下。利物浦邊嘅傷兵就係一啲長期嘅傷兵啦，伊薩克啊、干拿巴特利啊、遠藤航咁幾個都係即係都唔係啱啱傷㗎啦。咁大家都仲有個伊利奧利都係加盟咗冇多日傷咁樣。咁其餘咧，大家平時呢10場8場見開嘅陣容咧，都大部分可以出場嘅。除咗艾利臣可能會係由馬馬特舒維利去取代。咁馬馬特舒維利喺之前都試過取代艾利臣，唔夠艾利臣好，但係亦都唔係太差嘅。係啦，咁所以利物浦嗰邊個戰鬥力就仍然係有個保證喺度啦。冇錯，咁啊熱刺嗰邊就有排講咯。講咗好多集，差唔多。嗰啲傷兵名單係啦。咁我哋今日去到呢度，有冇心涼㗎？冇嘅。同埋冇咗個如果真係 touch wood 佢真係降班，冇咗個北倫敦打比係啦，就冇一場即係嘅激烈賽事好睇賽事，好似都有啲唔係好捨得喎。我覺得每次嘅北倫敦打比都係比較激烈啲咯，即係會更加緊張。雖然對曼聯嗰場先魔我都好緊張嘅，但係北倫敦打比都係好想贏嘅一場賽，即係會令到我覺得會激起球員嘅鬥心啊！即係如果我哋真係有對壘，咁如果嗰場可能係一個好決定性或者點，都會令到我哋嘅鬥心激起。哇，贏咗喎！咁可能之後都會帶上去㗎。如果你話普通贏一場對賓福特，咁可能佢又未必會有咁嘅效果。係，所以英超之所以好睇咧，其實有個講法就係即係敵人好緊要，對手緊要嘅。當年嘅曼聯、阿仙奴咧，就係互相嘅強大，然後成全咗彼此啊，有咁嘅講法。咁所以頭先我雖然講咗好多熱刺 negative 嘅説話啦，老實講，即係都叫英超 Big Six 啦
咁如果佢降班都係可惜嘅，咁我都即係祝佢好運啦嚇，可以留低，咁就再睇下管理層嗰度就生性各今時而作非咁樣咧就係去翻翻去正軌，咁啊之後就繼續維持有北倫敦打比咯。係，咁我哋今日嘅節目就去到呢度先啦。我哋仲有會員章節嘅，咁如果要加入會員嘅朋友就可以加入我哋啦。我哋到時有好多即係叫做比較好啲嘅重心心水啦，會 share 俾大家嘅。咁好啦，去到呢度，今時到呢度，我哋下次同一時間再見啦，拜拜。拜拜。